除咗做保險、地產經紀同埋 trading 之外，佢仲趁住高科技熱潮，搞咗個煮餸嘅網站 www.麥太世界.com。佢煮嘅餸一樣咁犀利。歡迎大家收睇麥太世界。今日我為大家介紹一個簡單又別致嘅小菜——紙包雞。家裏頭嘅小朋友一定好喜歡嘅。材料係好簡單，我哋只需要一個雞包。我哋將黐喺雞包底嘅紙撕出嚟，慢慢撕，咁就會得到一張雞包紙啦。然後將雞包紙一反轉，呢味紙包雞就完成啦。係咪好易整呢？多謝大家收睇。好高興咁快又同大家見面啦！跟住落嚟，我會教大家整一味紙雞包。材料都好簡單，只需要白紙一張。我哋只需要將紙咁樣，一個紙雞包就咁完成咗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話似唔似雞包啊？家陣要教大家一味幾別致嘅小菜——包雞紙包，雞包紙包雞。首先將紙包雞小心咁撕開，大家就會有一張包雞紙同埋一嚿雞啦。跟住將雞包紙好似我咁包住嚿雞，然後再好似咁樣將包雞紙包住佢。咁一味包雞紙包，雞包紙包雞就完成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仲真係有嚿雞食添啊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味小朋友一定喜歡嘅雞包包、雞包包、雞包紙包、紙包雞、包包雞紙包、雞包紙包雞。做法都好簡單，我哋只要將雞包包住個雞包，再包住個雞包，包住張雞包紙，再包住個紙包雞，再包雞包紙，紙包紙，紙包雞，包雞紙，紙包雞，雞，紙，再包雞。